好嘛，大家好。咁呢，我就轉咗皮膚啦。我點整嘅呢？咁呢，我就將我自己嘅啲卡，咁呢，我就開啦。之前嘅嘢呢，我取消晒啦，因為呢，有啲唔掂啊。咁創造世界啦。真係咁嘅，加咗藍色嘅啫。我翻先揾到，呢度賣嗰啲綠洲。唉，唔係喎，綠洲勁啲。同埋呢，而家嘅0.1正式啟動啦，咁大家都知道啦。大家都更新嘅話就更新啦，提醒下啫啫。咁呢，而家呢，我就掘緊木，掘木。係咧，我就唔知點樣喺 PS4 嗰度傳片，咁就大家見下啦。不過見都好唔㗎，不過我就唔拍 PS4 片嘅。好啦。咁我就呢度嗰個木，咁就要去遠啲，下個鐘，佢整個驚暴食雲啊！咁我一陣間咧就玩一次材質包俾你睇啦。咁如果想我再繼續用材質包嘅話，就喺下邊留言，或者如果有地圖咧想分享俾我嘅話咧，就留言一下，同埋話點樣 download 或者俾個網址俾我 download 啦。咁不過冇電腦版嗰啲喎。咁或者有紅石啊，有啲咩啊，適合地圖嘅條件都可以嘅。因為0.1而家冇嗰啲紅石啊，咁如果電腦版嗰啲有紅石嗰啲咧，咁就大家咁等到先好快翻嚟啦。咁我咧就點都好咧。哇！我想一陣間咧，我都想提供啲。我下次就提供啲網片俾你哋睇下，因為我啲片實在太好睇啦，係咪卡遊戲嘅？咁你哋得閒就睇下啦，嗰度好似都少少樹喎。食物來源不足啊！我知啊，
有窗，有窗，有牛添喎！跟住到牛啦。有礦洞，有多樹木喎，咁就喺度起間嘢，起間屋，跌咗跌咗啦。啦，因為我唔想嘥咁多嘢。人哋咧就用泥土起屋嘅，有啲人都好掘泥土啦，又有牛喎。俾佢走啦，就係咁走啦，有四塊，睇有打雞。走啊走啊走啊！好地方好地方啊！又有雞又有牛又有豬，我始終都係保養。咁呢，就返返去啱我嗰度啦。咁我就開始同你講啦，同你講啦，咧嗰啲地板門呢，其實呢係可以封住嗰啲咩嘅，你將佢閂埋嗰陣呢，咁就可以阻止動物就唔可以行返出去嘅。同你講啦，變唔到嗰陣呢，咁掘嗰陣呢，你下掘嘅。咦？手都得喎。好啦，咁應該夠做一間屋嘅，跟住揾個地方。因為更新咗之後呢，好難剪嘅。咁呢，我就剪呢個片啦。如果剪到嘅話呢，咁我就剪啦。剪到嘅話呢，就剪到我間屋企。大家睇下啦，剪到嘅話，你第一眼睇嘅話呢，咁我就起完間屋噶啦。好，咁因為呢，我有時分心啊，如果係咁講嘢嘅話，就大家原諒啦，我起屋嗰陣唔講嘢嘅。
埋咧，如果我啲木菇多或者補用嘅話咧，咁我就會轉翻種木同嗰啲木板啊。哎呀，唔夠嘢要掘石。快啲，快啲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快啲，就嚟煲嘢食啦！就嚟要餓死啦！翻返去嗰度，補起床啦！同你哋講，我補起床。咁急避難所。有辦法，直到和平。咁就會先會都笑死我啦，笑死我。咁佢又攞咧嗰啲簿，尤其就好似0.1版係唔會扣嘅，都冇呢樣嘢存在。咁啦，咁再繼續開始啦。有人啊！殺啦！殺啦！咁就我藥水唔識整啦，咁大家幫下我啦。咁我直到做埋全部嘢，咁我就完結呢一集，即係成套嘅，咁就係嗰啲揾到鑽石之後啊，冇晒成就啊之後啊，乜都做完啦，之後呢，咁我就會完結呢套。同埋我想問呢，點樣可以超過嗰啲15分鐘嘅片啊？咁事關我差唔多15分鐘啦，咁就要拜拜。